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小新先生。今次同大家開箱嘅係乜嘢嚟嘅咧？McFarlane Toys 嘅一個編翻入1989入邊由積尼高遜所飾演嘅小丑啊！嗱，叫做望穿秋水啦，嗱，經典嘅4部曲編翻入電影啦，90年代嗰個版本啦，講緊嗱，咁嗰啲奸角咧，差唔多全部都出暈晒咁滯啊，冇錯啦，好似爭阿 Bring 啦，同埋咧就係呢個積尼高遜版本嘅小丑。嗱，咁啊終於都出埋啦，咁最重要咧就係兩隻嘅顏色啊，包括啦原色啦，同埋咧就係一個致敬翻當時懷舊 Kenner 嘅顏色嚟嘅。好嗱，咁呢個銀雕版咧，其實好似賣價咧仲可以貴少少添啊。嗱，咁啊包裝咧其實都差唔多一模一樣。咁另外咧反轉個盒嘅後邊咧就係見到有一幅畫，冇錯。點解係畫咧？因為咧有傳聞咧就係其實攞唔到積尼高遜嘅肖像權啊。咁所以咧就係用呢一個嘅形式咧，就好似變瘦咗嘅一個小丑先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，即係開晒出嚟同大家玩下先。好啦，咁鏡頭一轉咧開咗信啦，咁見到眼前幾個積尼高遜所飾演嘅1989年嘅小丑啊，嗱冇錯就係一個原色啦，同埋呢個致敬 Kenner 當時嘅一個玩具版本嘅配飾嚟嘅。好嗱，咁兩個咧其實咧啲配件陣容係一模一樣。嗱，咁我想同大家睇下張卡先啦。嗱，今次張卡咧亦都有一個閃銀嘅燙銀嘅字樣喺側邊嗰度啦。咁同頭先封底嘅封面一樣，咁就變咗咧唔知點解就係一個漫畫版嘅模樣啦。咁同埋好瘦，咁就變咗咧就唔似係積尼高遜呢個肥地嘅樣啊！嗱，咁啊後邊亦都有一個生平嘅介紹嚟嘅。嗱，咁兩張卡咧即係兩個版本啦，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亦都有一個咧本身呢個 McFarlane DC 嘅地台原型，我冇乜特別，唔特別多講啦。咁嗱，啲配件其實都係一模一樣，係配飾上面有啲唔同。咁另外咧就係講緊嘅呢一個橙色嘅大聲公咧，喂兩個咧，嗱呢兩個就反而咧係一樣，咁就冇轉到顏色嘅大聲公啊！好啦，咁可能大家都比較心急啲嘅就係望下呢一兩個版本嘅小丑先生先啦。嗱，咁好老實地講句，紫色原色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咧佢係太過拎身啦。咁就係咧如果可以幫佢燒翻啲燒光咧，咁應該會更加之靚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嗰條領巾咧就應該係可以閃亮嘅。嗱，咁啲配飾咧睇落去咧都盡量啊，佢都係還原咗一個電影版本嘅感覺啦。咁啊係真係嗰件大衣啊、外套啊同埋條褲啦，實在太過拎啦。嗱，咁個樣咧，其實咧我覺得啦，都叫做係尚算係OK 可以接受。嗱，咁啊戴住頂帽嘅一個頭雕頭髮啦，嗱咁就係咧黐住咗佢少少嘅嗰啲髮根喺後邊。咁陣間咧成個可以換咗個頂帽去啦，連埋個側邊嘅少少髮根，咁就換翻個甩翻個假髮上去，就可以變翻佢除帽嘅模樣。咁另外咧帽咧就冇特別嘅獨立嘅配件俾我哋，咁陣間就可以試下。嗱，咁一個致敬 Kenner 嘅配飾咧，就可以還原翻啦當時嘅一個嘅玩具版本嘅配飾啦，就係呢個咧比較橙紅啲嘅，嗱比較色彩繽紛啲，嗱所以咧今次兩個版本我都自己好中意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諗都唔好諗，即刻去買晒佢啦。嗱咁但係嗱呢兩個咧喺市面上嚟講咧都幾少貨嘅，咁傳說中咧都幾難買下，咁啊大家真係如果有機會喺街度見到嚟講咧，咁啊即管啊快啲跑去買啊！嗱咁啊紫色原色咧就一定咧係比較搶手啲嘅。好嗱，咁嗰啲可動方面咧，如果玩開即係McFarlane Toys 嘅朋友大概都會知道啦。嗱咁啊頭部可以旋轉啦，咁然之後咧手臂啦、手踭啦可以接到咁多嘅。嗱咁另外咧就係啦，咁個腰部嗰度可以轉佢，可以咬到少少腰喎，都尚算係咁啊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係個腳部嗰度，咁啊大髀啦、膝頭哥。嗱咁我條褲咧嗰啲格仔紋咧，其實我覺得尚算係做得幾靚。嗱咁啊係一個紫色嘅一個嘅皮鞋啊。好啦，嗱咁啊但係咧呢一隻咧我自己覺得咧嗰個企得唔係好穩陣。嗱咁就可能本身嗰隻腳咧嗰啲關節咧比較差嘅關係。嗱咁所以咧就係企得唔係咁好啊。咁大家可能要玩嘅時候咧，即係動篤企嘅時候咧，即係要拿捏得好嗰個好準先得。好似我咁樣擘大對比啊，咁先可以企得好穩陣嘅。嗱咁喺配件方面有呢個持武器嘅手啦，咁啊放鬆手啦，同埋拳頭一對。嗱咁就係有啲武器想講下先嘅。咁首先咧就有一個
冇錯啦，就係一支係咪慢弓竹啊？咁其實咧就係一支士的啦，一支棍啦、棒啦，俾佢揸住嘅。好，咁另外咧就有一支好長嘅長手槍，話嗰啲槍管係非常之長。嗱，咁喺電影中咧，佢就喺個褲管嗰度掹出嚟。你由細到大咧睇音樂嘅時候咧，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佢條褲管可以收埋支咁長嘅嘢嘅咧？係咪先？咁平時活動咪好唔方便？好，咁另外咧就有一支啦，可以整蠱人嘅棒手槍啊！哇，冇錯啦，就係見到個病喺度啦，冇錯，話有支旗仔喺度啊！哇，一見到佢咧就知道做咩事啦。好，咁另外就係頭先講過啦，假髮一個啊，咁就係點樣去替換嘅咧？嗱，比較好，我哋首先咧要掹咗呢一頂帽先啦，掹。哇！一掹咧就見到佢除咗光頭之外咧，上面仲有個凸起咗嘅位嘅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呢個假髮咧，首先咧就係連埋個滴水咁樣咧，可以攝佢落去。嗱，咁但係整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咦，點解好似嚟咗少少罩咁樣嘅？冇錯，咁因為咧一個位咧係要大家咧去俾啲力啊，去壓到佢咧係勁實勁緊啊！好。嗱，咁樣佢令到佢咧貼服翻嗰個耳仔上邊嘅邊緣啦，盡量貼到啦，咁先為止咧係準確嘅位啊。好，嗱，咁啊戴翻咗個頭髮，哇，非常之好茂盛啊！佢啲頭髮係咪啊？嗱，咁就茂密應該話。嗱，咁電影中咧佢都比較係頭髮都唔算話多嗰啲人嚟嘅。好，咁我哋企翻穩陣先啦。好嗱，咁另外咧頭先都講過咧，呢一個咧配色咧其實大致上咧就係完全唔同晒嘅，除咗個大聲公之外咧，嗱，咁呢活動能力亦都係一樣。嗱，咁啊變相咧就有隻手套啦，隻手啦就變咗藍色啦。咁嗱，另外咧佢啲武器咧其實咧就攞隨便一個嚟睇睇先。嗱，原色嗰個咧就變咗咧係個金屬色，嗱，咁但係咧玩具色咧就純粹一個黑色嘅版本去完成佢嘅啫。好，嗱，咁就係呢一個嘅差異啦，啲武器嘅上色嘅差異有少少唔同，嗱，咁就比較特別啲嘅。嗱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啲蝙蝠俠啦同埋1989嘅朋友咧，真係不容錯過啊！嗱，咁而家揾埋呢個米高基頓嘅蝙蝠俠1989啊出嚟啊，襯翻兩隻嘅一個積尼高遜版本嘅小丑啦，終於都可以暫時嚟講係圓夢嘅一個McFarlane Toys 嘅一個經典4部曲嘅蝙蝠俠嘅奸角人偶啦。嗱，咁啊仲有少少都未出完嘅，咁啊頭先都講過啦，即係有阿 Bling Bling 啦，咁就呢個咁啊爭佢好似都齊啦，應該係咪啊？嗱，咁希望啦，即係有生之年啦，趁佢嗰個McFarlane Toys 嘅一個蝙蝠俠 DC 嘅拉神完結之前咧，可以做好晒俾我。嗱，咁啊會更加之即係可以齊人啦，希望可以有啦。嗱，咁啊雖然嗱今次每一次即係 McFarlane Toys 嘅DC 系列啦，都比較玩具啲嘅感覺。嗱，咁但係咧作為玩具嚟講咧，咁啊都尚算係好玩嘅。嗱，雖然咧質素啊、QC 啊、可動啊，可能有時都會爭少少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即係作為一個玩具迷嚟講啦，可以擁有翻咧自己童年最中意嘅偶像英雄啊、超級英雄啊，咁啊十分之開心嘅一件事嚟嘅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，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 McFarlane Toys 嘅蝙蝠俠系列。今次就係一個1989年積尼高遜所飾演嘅小丑先生啊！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